我哋而家做呢個實驗咧，就係一個叫平衡料嘅實驗啦。咁首先你就可以將個紙樣咧，就沿住黑色呢啲實線咧，就將佢剪出嚟嘅。咁剪完出嚟就會係呢個樣啦。咁咧中間呢部分都需要剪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沿住黑色呢條線對接啦，然後攞鉸剪沿住呢度呢個弧咁去剪出嚟。咁咧，而家就會剪到中間呢個嘴嘅位置啦。咧，我哋剪好咗出嚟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接佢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咁樣將佢對接先啦。然後咧，你會見到咧，隻雀仔翼呢度咧會有兩個虛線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沿住虛線咁樣接落去。咁咧，咁樣睇咧就會形成咗一個 W 嘅形狀噶啦。咁其實咧隻雀咧，我哋要反翻轉嘅，咁就好似我而家咁嘅樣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需要準備兩隻萬字夾啦。咁將萬字夾咧就夾落去兩隻翼有萬字夾公仔呢個位置嘅。將佢夾落去，將佢夾落去。咁咧，呢隻平衡料咧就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呢隻平衡料咧係咪真係平衡到喎？咁我哋就可以將我隻平衡料個嘴放落去你哋嘅手指上邊，咁睇下佢可唔可以就咁平衡到喺你隻手指上邊啦。就係咁樣。